歡迎大家翻到嚟玩具樂園極速開箱嘅環節啦。咁今日我哋嚟開嘅呢隻就啱啱到手，呢隻SHF 嘅 Monkey D. Luffy 頂上決戰版啊。咁睇睇外盒啦。好，咁而家嚟開箱先。咁試試可動先啦，頭呢，令兩邊360度冇問題，向前壓、向後壓，幅度都大嘅。好，手平舉，然之後向上，手踭嘅接曲，咁拳頭就360度轉啦。跟住就到個胸同個腰咧，咁向前耷低，然後就向後，向後幅度幾大喎都。咁跟住就胸嘅旋轉啦，輪到腰嘅旋轉。咁咧，腰嘅旋轉就比較硬嘅，可能因為佢本身腰嗰個塊膠咧係比較硬身啦，咁扭動嘅時候咧就有啲干涉咁樣。輪到腳啦，張開一字馬冇難度啦，跟住向前踢同埋向後踢咧都問題不大嘅。咁膝頭啦，腳掌。咁腳掌嘅拖鞋咧做咗分件啦，可以同個腳掌嘅腳趾喺度連動咁樣啦。咁以往嘅路飛都係咁做到㗎啦。咁咧就輪到腳嘅接地兩邊。但唔知點解感覺上好似隻路飛比較難平衡咁嘅。然後咧啱啱發現咧，原來咧佢嘅路飛呢個褲浪呢一個分件咧，係同隻腳係分開嘅分件嚟嘅，咁所以咧佢褲浪呢個位咧可以單獨旋轉隻腳咧，可以擰翻過嚟，都幾得意呢個分件都。不過咧佢就因為褲浪呢個位咧，唔知點解好似脹出嚟呢個分件呢個位咧，佢就做一個分件啦，所以個穿崩位咧都幾明顯變咗，所以即係變咗呢個褲浪呢個位突然間脹咗一嚿咁嘅，就唔係好一體性咯，就有個。咁而家睇睇個啲佢嘅塗裝先啦。咁咧好明顯呢隻路飛咧係做咗好多嘅舊化啦、戰損啦。你見到佢啲手臂啊，全部傷晒，因為頂上決戰佢嘅時候咧，佢喺對戰裏面好多受傷啊咁樣啦。亦明顯見到啲褲浪位啊，上咗啲陰影啊，衫啊上咗啲陰影啊，整污糟咁咗咁樣啦。咁佢嘅分呢個咧舊化或者呢個戰損咧都幾特別嘅，都好有漫畫嗰種戰損嘅感覺。即係美田成日畫嗰啲咧，都係會係畫到傷晒咁樣啦。你好多時都係路飛啊，其他人都係會。好，咁而家就試啲配件啦。啱啱掹起路飛個頭咧，先發現咧，掹起先，原來咧佢後面咧仲有個少少嘅頭髮位。咁呢個頭髮咧，開頭唔係知有咩用嘅，即係原來咧佢係咁樣裝落去嘅時候啦，喺個後枕位裏面咧有一個叫做有一個防止你，即係就算你唔用咧，其實我都唔算好穿崩嘅。咁用咗就其實你咁樣都覺得都冇太大問題，但係加咗少少咧，加咗個後尾枕俾佢咧，就感覺上再更加啲頭髮完善啲咁樣咯。咁而家嚟一齊試試路飛嘅表情啦，一共有4款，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凝重嘅表情啦，一個咬牙切齒嘅表情啦。咁之後咧就係一個自信笑嘅表情啦。咁最後就最經典嘅一個崩潰咗喊嘅表情啦。咁手型咧分別有一對嘅實心拳頭啦，一對開掌嘅手型，
咁咧個開掌手型咧，感覺上咧係個 size 係比較啲大，個偏大嘅係有啲。然之後一對就係呢個爪型嘅手型一對。咁呢個爪型手型咧，其實都唔知俾路飛係咩用途啦。咁可能你揾草帽，咁陣間試一試啦。最後一個配件咧就係路飛頂草帽啦。咁其實佢頂草帽都做得好精緻嘅，無論紋理啊或者個質地啊，都好有草帽嘅感覺。咁就俾路飛試下先。好，咁頭先拎嘢嘅手型咧，試拎頂草帽先。其實咧嗰個手型咧唔算話好 fit 啱個草帽個形狀嘅，但係就唔知點解咧，呢個手型係唔知有咩用咧，係咯，或者咁樣拎住頂草帽，係啊，但係又唔係好拎得實，咁樣咯最多。嗱，通常漫畫或者動畫都係佢都係拎住頂帽嘅帽頂咁樣嘅嘛，但係個手型唔係好 fit。咁戴上去個感覺就係咁樣啦，因為咧呢個本身今次呢隻路飛咧係冇跟到可以笠住頂帽，即係冇得戴草帽嘅頭型啦，因為頭髮一個頭髮啦。咁因為我冇買到之前出過嘅路飛啦，咁我冇得試個頂帽係咪可以笠翻落去以前嗰個頭度啦。咁或者面上係咪可以咁用啦？咁因為我都唔知冇買到，咁所以就冇得試俾大家睇啦。不過喺頂上戰爭裏面咧，路飛都係好似係冇乜點戴個草帽，全程都係掛喺後面嘅，咁方便佢對戰啦、打交啦。咁係啦，咁就係咁樣啦。咁就擺啲 pose 先。いや、セカンド。いや、サード。やめろ咁今日呢隻路飛咧就同大家試過晒所有 parts 啦，面上啊手型都試過晒啦，咁都擺咗好多個 pose 啦，感覺呢一隻 figure 咧其實係唔錯出得，咁無論佢嘅上色啊、可動啊，甚至佢嘅戰選啊、佢嘅陰影都上得唔錯嘅，係一個上乘之作嚟嘅。咁以主角嚟講，呢一個以180蚊入手嘅價錢嚟講，呢個非常之抵嘅。咁當然好多時一啲嘅主角嘅角色咧，可能都仲有好多下調嘅空間嘅，可能可以喺100中啊左右可以入手都唔出奇嘅。當然呢一隻路飛就只係頂上決戰呢個 version 嘅第一隻作品啦。咁之後仲有好多女帝啊、不死鳥啊、同埋沙佬啊，咁嗰啲角色都會出嘅。咁甚至之後有戰刃白胡子戰役啦，咁都期待佢會出3大將啦。咁呢啲都想入手嘅。咁當然呢一隻 figure 我覺得係要配埋其他嚟緊出嘅 product 一齊玩，呢度好好玩嘅。特別係配佢嘅艾斯啦，我忍唔住想知道佢嘅艾斯如果佢出嗰個穿咗甜甜圈個窿嗰個係點樣呈現啦，同路飛可以夾到一齊玩啦。同埋嚟緊都會出路飛嘅配件包啦，即係3檔嗰個啦，有就咬手指啊，然之後有吹氣嘅手掌啊，同埋一個巨人嘅腳咁樣嗰啲配件啦，咁都好期待同呢隻夾埋一齊玩嘅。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唔知大家對於呢一隻 figure 有啲咩意見啦？歡迎大家留言去討論下啦，有冇入手啦，或者定係你哋已經之前入咗太多隻路飛啦已經，咁所以就冇入到呢一隻咧。但係我覺得呢隻係必入嘅，咁當然呢隻都係我第一隻路飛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好啦，多謝大家收睇啦，拜拜。